原來咧喺後邊啊，啱先我哋買水產嗰度咧，擺咗嗰個水產嗰度咧，係有條路新開嘅過去海鷗島。咁究竟去唔去到咧？我哋食完嘢慢慢再講嚇。因為我自己咧係唔係太中意食啲油嘅嗰啲咧，好細條細骨嗰啲魚，其實就好鮮嘅。咁咧就叫老細換成肉丸，最緊要大嘅一個粒肉幾大。啱先我試過一個，攞嚟配粥啊，正到爆啊！但一定要配粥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蓮花山，咁啊又可以出嚟飲食啦。我哋梗係嚟蓮花山行下。蓮花山有啲咩搞咧？其實蓮花山講咧有嘢食啦，有好多老字號餐廳啦，又有食海鮮粥嘅地方啦，又有得買海鮮嘅。咁啊，我哋都唔係第一次過嚟㗎啦啊！呢度好好玩嘅，正因為好玩，所以我哋成日嚟係有原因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蓮花山碼頭，啱先咧我就揸車睇過啦，原來咧都仲未正常運作中有待時間啦然之後咧一如以往，我哋又行翻嚟呢條路呢條路咧有市集啦，有餐廳啦，老字號啦，擺喺街邊嗰啲小食啦，好過癮噶。再嚟呢條路一路行到盡頭咧，其實就係上蓮花山嗰個位置噶啦。啱先我哋經過見到，因為揸緊車冇必要影啊，真係影唔到啊，超級多人啊，上去蓮花山嗰啲冇辦法啦，係啊，今日係16啊，如果琴日可能仲多人啊。我哋第二次嚟呢度見到呢樣嘢，又隻貓咧又要看住嗰啲魚竿啊，不過呢隻就小貓，上次嗰隻嘢咧就有偷食嘅，你睇下啲毛色又幾靚喎。再嚟如果你話譬如話我要喺花園酒店過嚟呢度咁樣大概要點嚟咧？就係坐地鐵，跟住再轉巴士，大概需要用時2個鐘頭之內啦就搞得掂噶啦。1小時40分鐘至100分鐘啦。咁如果揸車咧，好似我手車咁渣，我哋係從差唔多10點開始出發嘅，咁依家咧淨係過咗11點2個字嘅啫，咁其實就真係好方便嘅。路上啲咁多塞車，同埋我行咗一小段高速，都係用咗3蚊雞咁大把嘅啫，真係好經濟嘅。呢度咧就叫群青村，咁咧呢度係好靠近蓮花山港噶嘛，咁有好多水產賣嘅，嗰啲蟹大隻到，而且價錢咧好經濟實惠。咁當然啦，你係要識揀。如果咧我哋想食呢啲咁樣嘅海鮮喺廣州附近有幾個地方南沙啦，一個咧嚟蓮花山港都有，甚至乎仲有呢啲魚乾啦。啱先我哋去洗手間見到嗰個老細喺度加工緊，即係將啲魚切開，跟住擎乾佢，然之後曬完，咁可以食咯。呢個市集咧就以星期6日居多，尤其係星期日就最熱鬧。始終都係近旅遊業啦。再嚟平時有冇咧？我嚟過係確實係真係冇咁熱鬧嘅。咁但係至於一啲餐廳咧，就確實都有嘅。譬如話我哋經常去到嘅蘇記啦，又或者去食糖水咧。其實仲有一件事情係咁嘅，嗰個糖水鋪咧真係超平，次次食到好飽咧都要食一次。嗰啲蛋撻咧1蚊雞一個啊，咁嗰啲咧好經濟。咁都嚟到時至今日咧，仲有一啲賀年糖果開始有得賣啦。番石榴又有仲有喎，甚至乎咧仲有一啲日用品啦，後邊咧仲有啲花生油賣添。咁其實呢啲擺賣佢係點樣形成嘅咧？話說咁我啲咪蓮花山港蓮花山碼頭嘅好多漁船喺度整嗰啲維修各種。咁佢哋船員出去打魚嘅時候咧，你要補充呢啲用品㗎嘛，佢就會嚟呢度補充嘅。所以慢慢就形成一個集市，然之後佢哋又打到啲魚喎，又可以擺嚟呢度賣下換翻啲錢咁樣啦，係嘛？所以咧慢慢就形成咗呢個叫或者我哋可以講叫明星村啦嘅集市。再嚟我哋又發現呢隻貓啦，對上一次係應該熱天嗰陣嘅，佢仲係小朋友嚟嘅啫，到依家咧佢就係識得玩雜技啦。你睇下跳嚟跳去咁樣走翻入去喎，佢啲毛色咧好靚啊！呢隻貓，你睇下，哎呀，哇惡到啊！肥咗咁多嘅，好惡㗎呢隻，咬人嘅要。我哋好多次咧經過咧都要探下呢隻貓喎，佢應該係揾嘢食啊！佢啲毛色好靚。我冇嘢食。
嗯，舒服到死啊！咁話車又好聽，貓女嚟嘅，嗯，貓女。嗱啲毛好靚，食得魚多啊，嗰啲毛咧特別滑嘅，係嘛？佢如果啲毛拎嗰啲貓啊，係啊，食得魚入裏面有魚油喎，咁啊好啊！蓮花山講嗰啲貓點會冇魚食啊？冇飯食都唔會冇魚食啦嚇。不過咧，我哋而家就想去食啲嘢先，咁啊睇下我哋想去嗰間老字號嘅1980幾嗰間咧開咗未？咁啊如果未開門咧，就可能都係翻去蘇記咯嚇。到時再講。呢度咧好多嘢食嘅。煎堆係喎，有煎堆賣嘅，有啦，開始啊，早幾日見到啦。我喺嗰個東圃都見。先咧，我哋就諗住嚟呢間嘅1988喎，大眾樓啊，但係睇上去咧仲未開喎。呢個鐘數咧已經過咗11點㗎啦，冇辦法啦，今次我哋就試佢唔到啦。咧好有歷史感啊嚇，裏邊嗰啲櫃啊、剩啊嗰啲冇辦法啦。呢個喜字晏啲啊，唔好啊，人哋嗱呢個呢度都未整係嘛？休晒息啦，哦，係啊，休息中。咁冇辦法啦，今日就試唔到呢間，咁我哋去食海鮮粥啦。又食海鮮粥啊，包冇失手嘅，係啊，包冇失手。咁快咧，我哋又嚟到呢個餐廳啦，蘇記小食。咁咧呢度咧抵食夾大件。咁我哋通常會食海鮮粥啦、腸粉啦，今日就想試下炸雲吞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入嚟呢度點餐嘅。總共俾幾錢啊，老細？幾人食㗎？嗰兩個人。兩個。要40、60啦。嚇？要40、60。40咯，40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嘅嘢食就嚟咗啦！牛肉腸粉啊，哇，面盤咁大碟，大家估下幾錢？15蚊。係啊，而且係貴嗰份嚟㗎啦嚇。好似仲可以揀10蚊嘅。佢哋咧係喺裏邊嗰種大盤嗰種拉腸粉嘅。咁然之後咧就係放芽菜嚟做菜嘅。再嚟好薄嗱，呢度睇到啦，係嘛？薄到似唔似一層紙啊？呢個牛肉嚟嘅。正啊，仲有牛肉添。我哋呢啲好翻無耐嘅係要食啲嘢補充下體能先啦。咁再嚟，佢嘅牛肉咧係肉餅呢種嘅，我最中意呢種啊！如果你係擺件肉片咧，我就唔食噶啦。咁因為咧，我係嚟過呢度食過牛肉腸粉嘅，我知道，所以先至咁叫嘅啫。一定係要肉餅呢種嘅。一定要試。哇！你睇幾薄，係嘛？薄唔薄啊？同埋仲有咧，就係好香花生油味，好香。試先啦。呢個就係早餐，呢個係老婆早餐。其實我食咗少少嘢。嗱，佢哋嘅豉油咧就唔係甜口嗰種嘅，但係咧一啲都唔會話好鹹㗎。因為你食腸粉好怕好鹹嘅時候，完全唔會嘅。咁啊再嚟嗰啲米啊係好香，食落係有一種回甘嘅味。老實講啊嚇，呢種味咧喺市區嗰啲腸粉檔咧，甚至乎你講到最勁嗰幾間咧，都好似喺記憶裏邊冇乜印象食得到過嚇。咁啊再嚟，佢哋呢度嘅環境咧，就又有室內部分啦，又有室外部分啦。咁啊好多年輕人、後生仔、遊客啊，咁啊過嚟食份早餐嘅。咁啊呢度咧一來隔離就蓮花山啦，咁啊另外一個咧就去睇下嗰個蓮花山港，再嚟仲有一個旅遊景點，啱啱我哋經過見到啦。咁咧呢度離海鷗島咧其實就好近嘅，唔使行翻出去。但係以前咧就要兜翻出去外邊，好遠嘅。咁啊，啱先個老婆咧，最初我哋規劃嚟呢度嗰陣咧，佢話不如去海鷗島，咁啊俾我一口拒絕，因為嗰條路咧塞車塞到驚。原來咧喺後邊啊，啱先我哋買水產嗰度咧，擺咗嗰個水產嗰度咧，係有條路新開嘅過去海鷗島。咁究竟去唔去到咧？我哋食完嘢慢慢再講嚇。忍唔住啊，再整多條。抵食嘅喎，即使我食咗早餐咧，都忍唔住啊！食咗早餐啦我。咁啊喺度食緊腸粉嘅時候咧，就等緊個粥同埋炸雲吞啦。粥同炸雲吞配合 very good 啊，非常好啊！落芽菜嘅腸粉啊，真係少，好似應該喺江門食過一次嘅。
粥又嚟啦，哇，勁喎！嗱呢個咧就海鮮粥，係60蚊個款，咁啊45講錯啊，最平嗰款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揀嘅，因為我自己咧係唔係太中意食啲尤其嗰啲咧好細條細骨嗰啲咧，其實就好鮮嘅。咁咧就叫老細換成肉丸，嗱肉丸。先睇到㗎。勁啊！茶壺喺度你先睇到有幾大個。哦係啊，覺得唔係好大啊！嗱呢個就係一個茶壺啦。好，食完個腸粉就梗係嚟食粥啦，係嘛？今日天氣正好啊，又唔會太凍，又唔會太，因為如果太凍咧，坐呢個位咧，其實都幾攞命嘅。呢個粥啊，啱先正如啱先所講啊，有蝦，亦都有蟹，同埋肉丸嘅。咁啊，再嚟炸雲吞亦都送埋上嚟啦！咦，呢個配粥啊一流啊，新鮮熱辣炸好嘅炸雲吞。哇，佢啲炸雲吞同順德嗰啲又唔同嘅喎嚇，裏面嗰粒肉都好大嘅喎，睇下係咪作為點綴嗰陣時係主角先。嗱，所以咧早幾日我咪直播咪講過嘅，順德人煮嘢食咧就好精好撩楞嘅，嗰粒肉就好細嘅。啊，番禺呢邊咧又唔同嘅。大係最緊要大嘅一個粒肉幾大？啱先我試過一個，攞嚟配粥啊，正到爆啊！第一定要配粥嚇。咁個老婆咧就喺度掛住玩貓嘅時候咧，我就出行去食啊！嚇食啊，梗係食啦！佢點會未見過蝦？佢食蝦多過你食蝦。仲棘到下添，嗌咗一下，呢碗粥正啊！炸雲吞、蝦蟹肉丸粥，夠晒先。好佢加芥黃香，哇！多到都無從入手啊嚇！試下個蟹腳先，我呢個細蟹腳，試下呢啲大蟹腳。就算唔係最靚時節咧，都有咁樣嘅蟹肉喎嚇，係嘛？大嚿嘅喎，咁啊〜你45蚊，你唔好想啊，又好誇張啊，係嘛？最緊要夠新鮮。好濃嘅一種魚嘅腥味啊，腥味啊。哇！由於太熱啦個蟹，我真係食唔到住，試啖粥啦嚇，粥啊可以吹凍下嚟食嘅。嗰啲因為佢有嗰啲芫茜啊，好香嗰啲芫茜味。都係一樣好濃嘅海鮮味，即係嗰種魚嘅腥味。你都有去食？嗱，今次我哋又發現到一種新嘅食法，真係用呢個炸雲吞咧配呢個海鮮粥真係好啊！呢個啊，而且咧佢哋已經係包好嗰種啊，你落單先至炸嘅。佢個皮咧就唔算話脆到好似蛋散咁嘅，但就薄嘅。佢就真係雲吞嚟嘅，就唔係話原先係雲吞嚟嘅。嗱，啱先我食過一隻蟹腳，OK 喎，又唔會話水蟹啊，即係冇肉嗰種喎，好多肉嘅喎，諗唔翻添啊！咁啊，整隻蟹鉗試下，啱先老婆試嗰隻成抽肉嘅有，呢個呢個腳啲肉，都唔係啊，都還可以啦嚇。你話同45蚊斤嗰啲比冇得比啊！呢度成兜都係45蚊係嘛？嗱，而家咧啱好夠12點啊，慢慢越嚟越多客人咯喎，而且咧好明顯佢哋都係遊客嚟嘅，因為本地街坊好少呢個鐘數食嘅。咁而且咧好明顯佢哋呢啲遊客咧係第一次嚟嘅。咁啊至於我哋咧就第 N 次嚟㗎啦嚇，我就繼續食呢個粥啦。仲發現一隻咁細嘅蟹蓋添嚇，等陣要唔要買啲蟹翻去今晚食咧嚇？等陣先算啦。等陣可能去隔離糖水鋪買啲嘢去海鷗島食係嘛？咁我哋又食飽啦。咁啊呢個蘇記小食咧最過癮嘅地方咧，佢哋係冇嗰啲咩落單系統啊，咩都冇，全部咧就靠個腦去記。咁啊俾錢啊，梗係掃微信支付啊或者支付寶㗎啦。然之後咧就佢就會記住啊，生你坐邊張台啊，幾多錢現場收咗先，收咗之後咧咁就你千祈唔好換台喎，咁樣咁啊出嚟送餐㗎啦，好過癮嘅。好有人情味嘅，
咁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就上去海鷗島行下，因為而家有點熱早嚇。嗰啲賣海鮮啊、趁墟嗰啲姨咧就未攞嘢出嚟，未夠熱鬧。我哋先去海鷗島兜一兜，兜完啦再翻過嚟。咁然之後咧，糖水鋪啊都未開始有嗰啲酥皮包啊剩啊。咁啊晏少少，其實我係諗住買個糖水上去海鷗島食嘅，等陣先都得。而家咧就嘗試下行條新路去海鷗島。咁啊如果有咧就喺嗰度啊睇下風景啊，睇下海景咁。如果冇咧，翻轉頭。哦，原來就係呢個地方啊！佢呢度咧就整咗個橋啦，整咗條橋係呢日睇呢條橋係新嘅。咁呢度咧就可以望到下邊嗰啲漁船行嚟行去。啱先有部漁船行去，我哋過去對面睇。嗱，就係呢度啦。就係呢個啱啱走過嗰條漁船啦，係嘛？咁啊原先咧都有條橋，不過嗰條好明顯係好舊啦。行唔到人啊，行唔到4個轆嘅。原來就係咁樣嘅。即係換一個角度睇又唔同喎嚇。其實呢個河中咧好耐啊，好多漁船都會停靠喺度。所以點解啱先我哋嗰度蘇記咧咁多嗰啲水產啊，大鬼把啦呢度係嘛？亦都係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好多漁船嚟呢度啊停靠啊維護啊，就係咁解啦，係有原因嘅。經過事故多發地，請小心駕駛。進入海鷗島。嚟到呢張數點鬆啲，好多人咧啱食完飯啦啊！我哋之前曾經嚟過一次嘅，咁啊呢度停車咧就梗係冇蓮花山咁方便啦。嗱，呢度係會有少少塞車，停到滿喎。上次我哋好似喺我都唔記得邊間食啦，超記好似都幾出名嘅嚇，海島美食。下次可以試下呢個家菜食。坐到滿嘅，你睇下影下，坐到滿㗎係嘛？喂，前邊咧就我哋上次去過嗰間。咁啊，海鮮粥啊，都幾好食嘅。海鮮粥有海鮮粥好食，因為我哋人少啊。我哋比較中意食海鮮粥。如果個女嚟埋咧，我哋就會嚟海鷗島食啦。呢度就可以點燒雞好咩好，燒鵝好。係啊。但係如果得我哋2個人咧，你冇辦法啦。海鮮粥我哋啱先。啱啱停低架車就發現呢度，哇！原來有好大笪草地可以喺度露營嘅喎。前邊嗰度好似琴晚仲有人喺度彈個吉他成添，擺個帳篷喺度露營。正啊嚇！咁咧呢度隔離咧就係一個大型嘅停車場，咁啊然之後嗰度咧就係叫做一個小棚啊，喺度試嗰個飛機直升飛機嘅地方啊，就喺前面呢度叫小棚唔記得咩名啦。好似係啊。係啊，咁佢哋小棚就有做過嘅，我都上嗰啲社交媒體睇過嘅，就真係飛行器嚟嘅，即係你可以。飛高飛低，而家呢個階段淨係飛到咁嘅程度嘅啫。但係咧，啱先我哋喺海鷗島唔係海鷗島蓮花山嗰度咧停車架車咧，就見到好多直升飛機飛嚟飛去。咁究竟同佢有冇關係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我哋講翻露營咧，嗱好多小朋友啊咁開始放假咯，放寒假噶咯喎，咁啊同阿爸阿媽過嚟露營啦。其實我哋下次都可以。其實原先今朝我就係想咁嘅，只不過後尾咧就走咗去蓮花山嗰度食海鮮粥咁解嘅啫。唉，呢度俾唔俾燒烤㗎？你細細個嗰啲可以。咁啊係，我哋細細個嗰啲爐啊。不過咧今日太熱啦，熱到好離譜，而家23、4度都有啊。其實着得短袖啊，以我咁 fit 嘅體質係嘛？咁就再凍啲啦，再凍啲會好啲嘅。海邊睇下。再嚟呢個位置咧，如果你霸到好停車位啊嚇，就呢度就最好嘅。你可以停架車喺呢度，然之後咧你就喺呢度露營啦，係嘛？再嚟呢邊咧就望住個海嘅，咁對面好似係虎門定唔知咩，我唔係好肯定啊嚇。多人喺度㗎。仲有個海灘添喎。咁啊一步之遙跨過嚟，我哋就見到一個海灘啦。咁啊當然呢個係野海灘嚟嘅，呢個唔係真係可以俾你去游水嗰種㗎嚇。喺廣州真真正正可以見到海嘅咧，好似咁樣嘅沙灘咧，喺我印象中2個嚇，一個就係呢度啦嚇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南沙。
南沙應該嗰度係叫做十幾涌啊，即係海濱公園嗰度咧一路出去咧，但係都係唔可以直接落去玩嘅咯。我落去死咯，咁高喎，驚添我幫你影相。嚇！啊，真係腳震震喎嚇，好似隻貓咁嘅喎要，哇有啲背光添啊！你話夜晚咧直接喺度燒烤得唔得咧？嚇咁大灘海水都睇怕都燒唔着啲乜嘢，同埋攞啲無煙炭嚟，唔知啊，我哋睇下先。係啊，接近大海嘅地方㗎啦。仲有南沙，唔算呢度離好遠。呢度番禺咋？呢度番禺仲有南沙，係啊，不過都算係海嚟嘅啦，應該係海吧嚇。等我試試先。好耐未去過海邊啊！去啦，去海邊啊！嗱，我啱先係試過啦，真試過嘅，啲咁多鹹，係啊，啲咁多啊，因為我亦都係試咗啲咁多啫。唉，證明呢度鹹淡水交界，80蚊一個鐘，踩嘅就25，最多坐4個人。喺翻呢度玩㗎喎。哦，呢個仲唔止4個人添，呢度可以坐更多，6、7個人。如果係小朋友嘅話，咁其實80電動，係踩就25。但係踩咧，因為如果你想環島一遊咧，你就要慢慢踩。但係呢個要環島一遊咧就好快，嗰個可能要3個鐘，呢個咧可能1個鐘。環島遊都要個零鐘。電動，電動車就係咁嘅道理啦。不過呢啲就咁所以人哋貴咧就貴得有道理，就係咁解啦。唔該，我哋唔該，我哋問價嘅啫。唔該，係啊。好，又得到一個資訊啦嚇。啲細路仔坐咁啊，係啊。哎呦！嗱，經過不斷咧，我哋啊終於發現咗呢個啦。哦，真係啊，小鵬匯天。啱先我哋見到個直升飛機咪呢個咯，嚇。真嘅喎嚇！我老婆講咧，佢仲話可能100蚊個鐘咁，我話佢都傻傻地，100蚊個鐘啊，真係笑到咩咁啊！呢度係一個直升飛機平嘅。嗱，佢仲話好有興致咁話想去租添啊，100蚊個鐘啊！如果係有嘅咧，我都係唔敢坐，因為我畏高。咁啊，其實講翻真嘅，佢哋呢個係一個試驗性嘅項目嚟嘅。咁有直升飛機，亦都有嗰種叫飛行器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手頭上啊冇圖片呢度咧，亦都睇唔到啊。咁啊，冇辦法啦嚇。嗱，我哋係諗住嚟坐直升飛機問下價錢嘅，直升飛機價錢就梗係問唔到啦，就反而見到啲民宿個價錢喎。譬如話大床房週末價338，跟住精品雙床房388，即係最好嗰種啦。如果租耐啲，仲可以再平啲嘅民宿啊，甚至乎你唔夠喉啊，仲可以799一套住上去蓮花山粵海度假村，呢度好靚啊！我知道，因為有博主去拍過嘅，冇錯啦，仲可以啊，雙人無限次暢遊蓮花山。換而言之咧，就係你可以直接上去蓮花山。哦，唔係喎，好似我嚟呢度拍攝過喎，係啊，我嚟呢度拍攝過，呢個幾好嘅，799就喺蓮花山上邊嘅啫。好，咁我哋輕輕行過就得啦嚇，因為真係順便過嚟嘅啫。咁接落嚟又到我哋每一集影片咧，最後都會遇到嘅一個環節就係去買餸啦嚇。好嗱，經過都成9個字嘅車程啦，我哋終於嚟到清河市場。咁咧，點解我哋啱先唔喺蓮花山腳買咧？因為我又唔想等到4點鐘，人哋4點鐘先至開檔，冇辦法啦。咁順路就過嚟清河市場買啲又有啲生蠔啊、蝦蟹啊嗰啲咁樣咯。呢度就哇三文魚刺身啦。嗱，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差唔多3點啦。咁啊市場咧陸續開始熱鬧。啱先咧，因為帶大家睇過嘅海鷗島嗰度係咪好熱鬧咧？啊，咩都翻晒嚟啦！嗰啲人流啊，各種啊，咩都翻晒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啊好翻啦，咁啊，梗係啊可以亂食嘢，而且咧都係嗰句老婆咧，自從同我出去食咗幾日之後咧，佢好認同呢個講法，就係話食啲好嘢補充身體嘅。大圓杯差唔多品質，係即係話5蚊嗰個7蚊，但係咧好處就係唔使成單買嚇。我哋一人買1隻或者2隻咁都得得地嚇。幾多隻先？係4隻。4隻得唔得？差唔多咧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睇下其他先，
咁啊，我哋買住咁多先啊，逐隻稱就好啊，係嘛？20蚊，哇！咁快咧就買咗嗰啲元貝啦，咁啊5蚊隻啊，4隻就20蚊。接落嚟咧就想買啲生蠔，仲有呢啲一袋袋嘅生蠔肉啊，一袋袋嘅，咁啊呢啲係開好咗嘅。咁啊呢邊呢啲咧就嗰度係嘅裝住水啊，呢度就已經開好咗嘅，就4蚊一隻。嗱，如果要買生蠔嘅咧，就嚟呢個區啊，老細咧就會將所有 size 啊擺到，不過咧就要好似係要一打起㗎係嘛，一買就咁啊，老細咧就默認幫你喺後邊開埋嘅，同埋會有提供冰咯，就2個半。哦，仲減價添啦，已經開始有特價啦。最細啊嗰隻，呢隻2個半，呢隻2個半，3蚊好，3蚊。3蚊，3、4、10，一打。嗱，真係快手啊，36蚊啊！咁咧，我哋一定係要睇佢人哋講問價，就唔好話，哎呀自己睇見8蚊咁貴，我唔買啦咁，一定要問價。咁同埋嚟到個時間靚咧就得㗎啦。嗱，跟住咧嗰邊嗰啲12啊嗰啲啊真係成隻鞋咁啊！啲 BB 仔鞋咁大隻啊，12蚊啊，呢隻係5蚊，咁都大喎。5、4、3，哦，我哋係揀咗啲3，後邊嗰啲細又唔讀啊。呢種啊5蚊就打完折啦。咁啊師傅咧就喺裏邊出行力開緊，咁我哋就可以半開嘅，同埋咧係可以攞師傅咧就喺度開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上次咧，我哋係買過1箱盲盒生蠔嘅，其實都唔係平好多。翻到開第一，佢又篤鬼親自己嘅手。第二有啲又唔得，即係有啲咧根本唔靚㗎。嗱，就算係而家師傅開咧，如果佢見到有啲唔靚，佢係唔敢俾你嘅，係嘛？咁你又有保證啦嘛，係咪先？因為明碼實價睇清楚啲貨，嗰啲盲盒真係唔好掂。你又唔係平得多，你又平好多都唔抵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咧都係買現成開呢種就最好啦。老細即刻開出嚟演示俾其他觀眾、其他客人睇。1蚊都幾肥喎！係啊！買盲盒嗰啲啊真係暈。差唔多啊！嗱，睇下人哋嗰啲啊，1蚊雞都咁肥喎！我哋上次買過嗰啲盲盒，差唔多就咁上下 size 啊，係嘛？有啲有死嘅，仲要篤鬼親自己嘅手添，2蚊啊！開20個。嗱，啲靚仔即刻就要20個啦。佢係白色啊嘛，開出。嗱，就係咁啊！我唔攞出嚟啦。大隻㗎都係嘛？冰落去。我唔攞出嚟啦，今晚翻去就可以慢慢攤。跟住咧就有1箱冰喺度俾我哋撈啲落去，藏住嗰個生蠔咁就得㗎啦。始終咧買生蠔都係清河市場。啱先啊，我見到後邊嗰個生啊，哇帶住個佛牌，成個好有闊氣咁。佢買咗起碼5打定6打都有啊！嗰個仔出行力開，哇！食完之後啊，可能好多朋友食嘅。如果一個人食咧，食完之後我諗都能醫百病啊！好嗱，咁啊，我哋啱先行嗰度啦，而家又過嚟呢度睇有冇咩着數嘢買。咁啊，都其實都差唔多㗎啦。因為你唔食得太多啊。呢邊都有生蠔啊，2蚊3蚊，最貴咧就8蚊。呢個季節都係食生蠔多喎，係咪咧？即係啲天氣咧忽冷忽熱咁咧，嗰啲生蠔係最肥，係咪咁嘅咧？我真係唔知啊嚇。咁啊呢邊就活魚嗰啲斑啊、龍蝦啊，各種都有。咁啊蝦都唔平，啱先我哋睇過啦嚇。佢係好大隻嗰種，大過手板嘅。60蚊一斤，係啊！我一講就見到咯喎，37喎。43蚊。43係啦，43蚊一斤，大喎。42、43咁上下，呢隻生猛嘅喎。呢度咧就海蝦係咪？呢度係咪做海蝦？36蚊，生猛蝦。盲蝦咯。但係你都係擺冰箱嘅喎，今晚食啊？哇！全部都係臘腸啊嚇！咧喺我哋南方咧就係咁好㗎啦。你可以今晚想食臘腸，你就買1抽就得㗎啦嚇。咁我之前咧睇一個女博主啊，佢係東北嗰邊人嚟㗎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係買餸喎。喺影片裏邊咧就問啊，因為佢哋咧買個葱啊，係一捆抱住走啊，要攞個電雞去拉嗰啲三輪車拉嘅。咁佢問我哋廣東喎，係咪一條一條咁買嘅？咁我老婆就話係1蚊1蚊咁賣嘅，5毫有時都得嚇。
咁至於呢度咧就睇緊賣羊肉，咁我老婆問個價就冇賣啦。靚就靚係嘛，但係就咁啊真係貴啲喎。嗰邊上次賣30蚊啫喎，但係呢啲就好似靚啲係嘛？咁我又唔識睇啦嚇，我唔識睇嚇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我哋廣東人啊要食新鮮㗎，咁所以咧就其實真係會買好少就得㗎啦嚇。然之後咧，老婆想睇啲雞嘅價錢，如果啱就出手。嗱呢度啊猛咁喺度斬緊喎。食咩雞？嗱再嚟啊！呢度仲有烏雞添喎，你唔係話想食烏雞嘅咩嚇？烏雞煲湯。烏雞煲湯啊，烏雞係幾錢啊？ 14蚊，後邊嗰個海南啊15黑腳嘅喎嚇，黑腳啊好嘢嚟嘅，就呢只咧。嗱我哋又買咗隻雞啦，46蚊啫喎，圍到係14蚊斤係嘛？15蚊斤哦，海南黑腳雞，不過烏雞就唔係啦，烏雞都唔到雞嘅，14蚊斤。烏雞啊，只能夠煲湯。烏雞就只能煲湯。好咁啊，最後咧我哋啊斬埋料，嗱始終咧都唔係話老城區嗰啲咧，嗰啲阿叔阿姨啊喺度猛咁啊等住斬，所以咧就冷清啲。20蚊啊！幫我整下插1/4嘅。嗱早幾日咧，我哋咪去睇過嗰個我好中意嗰個燒鴨嘅22個半特價，呢度就20蚊咁啊，所以老婆出手整嘢燒鴨啦嚇。我哋買咗19蚊燒鴨，夠肥係嘛？咪今晚食啊！今晚食係啊，梗係新鮮食啦，整嘢粉啊咁都好啊，嘿正啊！諗起都你飯咯，有得㗎，飯裏邊，老細望一望，哇燒鴨飯啊，再加埋個生蠔同埋扇貝，咦諗起都正啊嚇！咁啊蔬菜屋企就已經有㗎啦，咁我哋應該買齊嘢啦。不過點解嚟天河市場今次唔大買咧？無他，因為真係方便順手過嚟啫。都比我哋想象中買得要多㗎啦！想象中原先係唔諗住買咁多，即係買斤蝦走。點解冇我哋啱先喺度？因為佢嗰度咧淨係得海鮮啊。咁先唔好講啊幾點鐘先啦，嗬！佢冇豬肉啊，唔會話有燒鴨賣啊。燒鴨啊，食一半。係啦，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嚇。咁啊睇下仲有冇咩好嘢買。我哋該買又買齊啦，後尾仲買咗呢啲薑葱蒜啊，剩下嗰啲翻去食又得。隔離種又得，跟住仲有咩話？仲有幾隻桔添啊嚇！攞去可以勾到成。好，咁我哋又完成咗番禺嘅愉快嘅一天啦，亦都係時候翻屋企。咁啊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喎！拜拜。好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晚嘅晚餐啦。呢一輪咧係生蠔，哇啲粉絲，啲粉絲哇熟晒咯喎！而且好肥喎啲生蠔係嘛？超正啊！肥唔肥啊？好香啫，我就聞到。可惜大家又聞唔到。搞咗好耐㗎都。搞咗好耐啊！因為而且咧，大家唔好見到咁少啊，因為呢度仲有一盤嘅。食咗一隻試味。你個女士。好嗱，一嚟咧，我梗係試下隻生蠔先啦，係嘛？攞開啲粉絲俾大家睇下嗱。呢度係圍到3蚊雞一隻，咁啊蒸熟咗縮水係好正常嘅，但係睇上去咧 OK 肥嘅喎。好鮮好鮮，哇！嗰啖湯仲鮮，接落嚟你試下呢一個，我哋係買咗3隻嘅啫，都 OK 啦。買4隻，你個女要咗2隻。哦，咁好啊！咁啊再嚟啊！蒸好咗之後咧，縮水就縮成咁啊，又唔算話好離譜啦。睇下爽唔爽口先。哇！彈牙，啲湯擺翻我呢度，因為佢哋一齊蒸嘅，所以味其實一樣嘅啫。咁至於下邊咧，嗱我係諗住咁樣食嘅就係舉晒嚟啫，撈飯食啊，正啊！呢隻大喎大家睇下呢隻，係咪？係咪好大咧？嗱，有粉絲，有生蠔汁、扇貝汁咁。咁樣最好食啦。然之後再嚟下邊就係燒鴨啦。燒鴨我唔同大家慢慢講啦嚇。攞少少味咧，燒鴨。攞啲味咧，好。炒菜。開餐，哇飯少啊嚇，咩菜多飯少，肉多正。